呢啲係大嘅石螺嚟㗎，有紫蘇，有辣椒呢度，呢度有冇？有酸筍。第一輪嘅嘢食就到咗啦。咁啊，哇！有菇，呢啲係易燒熟嗰啲嚟嘅。係啊。雞子咧通常咧係要落好多油嘅，咁啊暫時食起身咧佢都唔算話誒好封住個喉啊嗰種感覺，咁啊肯定要有㗎。呢個係泥鰍，我覺得唔會係鱔嚟嘅咁啊。南昌見到嗰啲啦嚇，有啲你係願意出得到手㗎啦，去飲冇嘢飲就走㗎啦，都嚟睇下嘅啫。哦，人哋啲夜市經濟可以。係咯。好啦，咁我哋我全櫃喺個後邊。係啊，同一個集團噶嘛。我哋去唔係 KTV，我哋去食晚飯。咁啊，休息得好夠啊！我哋打算咁樣去食 BBQ，即係燒烤啦。唔好講 BBQ，我哋會叫燒烤嘅。再唔夠就樓下客家菜。然之後咧就去步行街行下，因為夫人係未去過嗰度步行街嘅，我就去過2次，覺得都冇乜必要啊。不過既然未去過，去下都好嘅，或者今次會以後，因為我之前幾次去咧都係旅遊淡季最淡嘅時候嚟㗎。試過一次朝頭早唔會旺㗎啦。咁啊，然之後試過一次夜晚黑，因為嗰陣雨季啊，落大雨啊，所以又唔係太刺激咯。哦，前面仲有麗峰啊嘛，呢個酒店幾好啊，100零蚊。佢呢邊新啊嘛。係，仲要間房係大房，最貴最靚㗎啦，揀到最貴㗎啦嚇，都係180幾嘅。停車又方便。不過夜晚黑咧，呢度啲路燈就好暗嘅。我試過有一次咧，就喺度行，即係對上一次咧，竟然逆行咗。咁啊，當然最尾係冇事㗎嚇，因為都冇路燈影唔到相，係啊，好刺激嘅。咁至於前邊就係先頭我哋中午去食午餐嗰個商場咯。哇！呢度好多住宅嘅，好多。呢啲新區啊。係啊，梗係新區呢啲係起田嚟啊。全部都係農田。然之後勾地。係啦。一嚿方塊咁樣勾地嘅，你睇我哋喺上面睇到。呢邊啊，係咪幾大個城？好在佢都仲住得到。5字頭。5字頭，3字頭啊嘛。月供3000。哦，月供3000，首付1萬啊！首付1萬，月供3000，精裝5000蚊1平方。嗱呢啲咁樣，哇幾靚㗎啦！係咯，幾靚啊！就係仲起緊咧。係啊。嗱左邊啊，鑑味小館啊，仲有嘅，即係江西菜咯。係嘅，呢度去2個鐘頭就到啦，係咪？咁車流量都幾密嘅，而家係差唔多7點㗎啦，其實已經係。呢個唔係好耐啊，整到你睇嗰啲樹都未大嘅。係啊，樹都未大。喺度嗰棵樹，嗰個桃花咁樣成棵。係。啲異木棉嚟嘅。哦。因為呢邊唔會有太大嗰啲颱風，其實佢可以種啲唔同啲樹喎，係咪咁嘅咧？颱風都會有嘅。但係肯定冇沿海咁猛啦。係啊，沿海猛到。不過呢度如果係落雨都幾容易水浸，因為早幾年試過一次，同埋我舊年都見過，早幾個月唔係舊年，早幾個月都見過一次。嗱，佢呢啲5000蚊啊，幾靚。呢啲抵玩啊嚇！係啊，佢就唔係高層。就唔係左邊嗰啲。係啊，佢起呢啲矮矮地就夠㗎啦，你起得超高層㗎。太高啊！係啊，你浪費啫嘛。冇人氣啊。係啊，你不如喺底下就起個市場。仲有好多喺度起緊喎，右邊啊。佢起緊，但係就冇話暫時唔見有啲爛尾嗰啲。係暫時唔見。或者仲封住咗，仲起住咗。仲喐緊㗎嘛。係啊，唔似去到南昌嗰啲咁樣。拆埋條棍啦都。係啊。嗰條吊臂都拆咗啦。但係就唔理佢。仲有幾分鐘就到我哋
另一個區域㗎啦。食嘢嘅地方，另一個區叫咩嘅？精江區啊？唔知啊。老城區啦，反係正老城區咧，其實。啲古城啊嗰啲去。嗯。但係都整得幾靚啊，韶關。係咯。呢一區新區整得好啊！嗱，啲屋全部賣得去㗎嘛。係啊。係啊，佢唔係話起咗就等人買㗎嘛。嗱呢邊就多人啲。你喺呢度呢一堆。係啊。係賣得去㗎嘛。老城區就梗係冇咁企理㗎啦嚇。冇咁企理咧，但係佢啲人咧就聚翻喺嗰度啊。遊客咪喺嗰邊玩咯。係啊。啱先嗰度係近高鐵站。係近高鐵站。嗱呢個近碧桂園嘅。哦。好似嗰排就係碧桂園嘅。起到幾多樓喎？富力城啊都。仲有富力城添啊！咪呢度嘅車牌咧，大家都睇見啦。其實之前同大家介紹過 F，咁佢係特別少少，佢又唔係省會啦，佢又唔係特區啦。曾經嘅省會。係佢曾經嘅省會，所以佢可以用 F，因為其他城市咧係按人口數量嚟排㗎。譬如東莞咁，其實一個咁重要嘅城市，當時排嘅時候，因為佢人口比較少，所以排得比較後。係啦，就係咁解嘅。咁但係呢度咧，韶關都好出名。韶關好出名，好出名，好有文化底蘊嘅。我識幾個朋友，韶關人係好有文化個樣嘅，真㗎啊！唔係我講笑嗰種啊。前省會啊嘛，呢個係。話晒都省會，同埋佢會因為有韶關鋼鐵廠啊。韶鋼啊，所以咧會有好多當時啊好多調配咗好多專業人才過嚟呢邊嚟做技術工人啊，領導層啊咁嘅嚇。咁呢邊都 OK。係啊，幾好㗎，幾舒服㗎。嗰邊就有個大商場咁咯。即係唔係話個個好似大鄉里咁咯？個人我講啊，人方面。不過我以前啲同學啊，都係留咗喺廣州。都係咁，梗係㗎啦。留低喺廣州，絕對留喺廣州嘅，呢個冇任何疑問。好多有邊啲唔留喺廣州咧？順德、東莞、中山就係啦，翻去嘅大灣區嗰啲，其他嗰啲咧全部咩粵西、粵東嗰啲係一影完咩大灣區嗰啲一影完畢業相就走㗎啦，係啦，多日都唔留嘅。係啦，就翻去嘅。請問你要去第幾個？哦，老城區啦。德利專行，小等97秒紅燈。呢邊真係老區啦。係啊。有啲醫院啊咁樣。未到最老嗰啲，百年東街啊，以前靠水運啊，佢會經過呢度㗎。嗰啲貨物運上去北方啊，即係我哋又講北方啦嚇。不過佢就個城市點講啊，即係中間有好多山。係有好多山擋住咗嚇。即係唔可以一嘢大平原開展。冇錯。有另一種感覺。呢度似郊區。係啊。即係仲要再遠啲喎。咁怪啊城市，即係一忽咁樣嘅。係分割開。中間有個山就分開咁樣。佢有個山都起唔到高鐵站啦。係咯，高鐵站就起咗喺我哋嗰邊。所以嗰片咪發展得好咯。就有大商場。有大商場。呢邊啊有啲山坡仔啊，你個剷平呢啲山坡仔。咁同埋韶關近期啊比較知名嘅人啦名人啦就係影帝叫咩名？阿強哥。姓張嘅，佢嗰個角色叫強哥，即係食豬腳麵嗰個啊，江門食豬腳麵嗰個啊，我淨係知佢叫阿強哥。冇睇過佢出戲都知道佢係演技非常之好，以前喺南方電視台演嗰啲情景喜劇嘅。唔識。係。影帝嚟嘅喎。黎耀祥？唔係黎耀祥講廣東話，佢講普通話㗎嘛。佢咧就點解佢紅得起咧？點解會喺廣州台？因為韶關人係好純熟嘅粵語同埋普通話嘅。
又可以拉翻到識粵語有好處嘅地方啦嚇。佢哋啲語係好準嘅，我哋要聽好耐先聽得到，係有唔同嘅喎，原來咁嘅咯。咁都 OK 喎，睇。嗱咁前邊就係我哋要食晚飯嘅地方，我掉個頭喺左前方，因為佢有幾間分店嘅，呢間分店係而家已經開咗門，有啲分店係夜晚黑喺度，夜晚黑9點先開工，咁呢間係一早開咗工。反而我覺得我哋上次去嗰個叫咩？最差好似感覺都係吉安。唔係啊，廣東啊，嗰種感覺啊，轉場再轉場。好彩係揸車嚟嘅，呢間店好似人都冇過嘅，係嘛？佢係其中間分店，唔知係加盟呢還是可能加盟㗎嘛？咁細個牌子就做加盟？呢度成行得佢一間開。係啊，我扭身夸夸嘅。係啦，算啦。嗱呢度啊，俾大家睇下啦。太新啦！我哋去佢另外一間分店，再冇就去我上次食餃子嗰度。嗱咁樣個經理喺門口煲煙嘅，裏邊嗰啲職員全部喺度嚟瞓覺。瞓覺，真係㗎。即將係 T 字路口轉右。咁啊，所以都係出翻去嗱，呢個樓盤啊差過先頭嗰啲啦，係嘛？呢個叫金科，未聽過。個旁邊有座山隔住。係一隔絕咗嗱，其實還不如啊高鐵站隔離全部嗰堆啊。鋪都吉嘅，你肯要聽日開鋪開張都得。佢個韶關呢個城市中間有座大山咁樣啊。轉右，然後即刻轉右。轉右。咁但係多唔多車咧？又多車嘅喎，嗱，大家睇下對面，係嘛？仲有個靚女喺度打車添。轉右掉頭。右轉場啊！係啦，我哋又轉咗第二個地方，其實幾分鐘車程嘅啫。咁啊呢度多翻啲人氣啦，幾多電雞。山嘅另一邊。係啦。咁啊去前邊睇下我哋先頭揀嗰個得唔得？如果唔得，再轉就轉翻去之前我哋食餃子嗰度啦。但係嗰度又暗啲。咁不如揾個茶樓。嗱呢間就好好多啦，我哋轉個場啦嚇。呢度叫幸福路，係啦。喺門口已經聞到嗰啲燒烤味啦。嗰個叫胡鬧廚房嘅，應該食啲西式小食吧。哎呀，又嚟點餐，呢個係要點嘅。呢個好食，要2份，要住1份先啦。呢個好正喎！仲有烤鱔，你負責攞，我負責拎住個兜。仲有個菇。牛肉，呢個好食啊！呢個好食啊！整多串先。整多串。牛肉。生蠔要唔要啊？仲有蝦，排骨，係佢哋排骨係最好食嘅，係佢哋最出名係排骨。仲有一啲烤蟲啊嗰啲，係嘛？上面仲有茄子，佢要烤鱔，要啲蔬菜好喎。但係烤蔬菜好唔好呢？有一個草菇，佢係仲有呢個係咩嚟㗎？蒜心啊！薯仔。就係用呢個。茄瓜好啊，好啊。茄瓜。差唔多啦。茄瓜好。雞中翼喺邊呢？喺下邊啊，最下邊。你睇下呢個。係啊。蠶蛹啊！Hello， 我哋點好嘢食啦？補充翻啲資料先。先頭咧開車嘅時候講啊，阿強哥，咁啊強哥咧就高啟強，咁啊係個角色名嚟，扮演佢嘅演員啊影帝咧叫做張仲文，咁啊就係呢度當地人嚟嘅咁咯。咁啊佢演過好多好多角色，好耳熟能詳嘅角色，咁啊最出名嘅當然係高啟強啦，咁啊近期其實佢都係有好多好好嘅作品㗎嚇，佢唔係嗰種曇花一現嘅演員，包括以前咧廣州拍嗰出戲咧都係好出名嘅嚇，只不過當時就
冇話大作宣傳咁解嘅啫。咁啊講翻我哋今晚嘅晚餐，呢個咧就係價目表啦，密密麻麻，大家都未必睇得清㗎啦嚇。咁啊今晚咧我哋就點咗好多嘢食，就統一死一個價錢就算啦。咁啊可能睇下100蚊得唔得咧？個螺都20㗎啦嚇。佢哋啲嘢食都唔係話好貴嘅，都唔係話好離譜嘅價錢。咁另外呢度咧，亦都好近我上次咧，咪去過一個夜市。我而家查翻資料啦嚇，叫君臨夜市，嗰度都係好，不過咧就暗啲，可以再去嘅真係食個蒸餃都得嘅啫嘛。但係就唔知人哋開門未，等我哋呢度食飽之後咁啊嗰邊停車都 OK 嘅，就係停路邊啦佢。係，個送上嚟嘅就係呢個酸筍炒田螺，哇，好香啊！嗰啲酸筍味啊！今晚又唔叫主食㗎啦。有啲辣嚇，先頭點嘅時候都講咗話會有啲辣㗎啦，可以接受到啊嘛。廣東辣、粵北辣，試下啫，應該辣唔過江西嘅。佢係呢種大嘅，哇，好熱，接受到啲辣係。呢啲係大嘅石螺嚟㗎，有紫蘇，有辣椒呢度，有酸筍，好食，野味，同埋冇好鹹，有啲炒螺係會炒到好鹹嘅。咁你話冇味嘅梗係唔得啦。燒烤大排檔。佢就唔係坐喺戶外嗰種燒烤大排檔嘅。哇，好正。係，幾好。咁咧20蚊。係啊。啲螺好新鮮。係，啲螺好新鮮，老婆講得啱。哇，好過癮啊！係。嚟到韶關就係食呢啲美食啊！好正喎！我舅父好熟韶關嘅喎。做佢老婆。係。哇，好正！啲螺啲肉好燉，酸酸辣辣。啲鹹，但係好野味，好少啲辣。呢邊係20啊，都唔少嘢㗎。係啊，因為睇見後邊妹妹食。我就睇到哇啲螺好靚，咁咪叫嗰個螺。我哋又冇叫主食，炒粉炒麵嗰啲都係12。份量都唔少喎，係。嗱，呢度食燒烤，上次嗰度係食燒烤。已經食得慣廣東嘅燒烤啦。佢都好克制嘅，嗰啲辣味。咁同埋咧嚟呢度絕大部分咧都係年輕人、後生嘅，好似呢邊都有啲學校嘅大學喺呢邊嘅，喺呢個環境度食嘅，身邊有咁多大學生，嗰種感覺就好似自己啱讀大學嗰陣咧，同啲同學出去食宵夜。食圍煎啊嘛？唔係，再夜啲去睇波嘅。又係好中意食嘅，係啊，炒田螺啊嘛。嗰陣仲係基斯普嘅年代，各位觀眾知唔知邊個？仲有卡莫蘭尼斯啊，野味。第一輪嘅嘢食就到咗啦，咁啊，哇，有菇，呢啲係易燒熟嗰啲嚟嘅。係啊。容易燒熟嗰啲先到咯。咁啊問要唔要辣啊？咁我哋講咗唔要嘅，芋頭都可以燒。係啊，咁啊韭菜心，咁啊呢個豆皮，呢個就燒牛肉啦。燒得都幾好。唔係用味料嚟冚住食材嗰啲味嗰種嘅。好正。係。
燒啊，嗯，有陣炭香，係炭燒，好緊要啊炭燒。嗯，如果電爐燒唔好食啊，有汁嘅佢仲係啲牛肉。啲牛肉都幾好味，好實淨啲肉，佢好透火攞嗰啲味㗎，嗯，同埋炭燒。哦，骨咗雞係肉，第二輪嘅食物都嚟咗啦，咁啊仲有排骨雞翼未到㗎嗰嚇。啲好耐。嗱，嗰啲要燒下先。呢個係鱔魚，佢哋會叫做呢個係羊肉係嘛？牛肋條，牛肋條。咁仲有呢個咧，一定係好多油啊！呢個因為冇油唔好食嘅，就係茄子，佢梗係蛋嘅。係啊。好食啊！係，好過癮，哇！呢個燒韭菜心好甜。係嘛？甜㗎。嗱，佢講呢個韭菜我唔中意，韭菜心好食。係早幾日嗰個韭菜，因為佢呢個第一而家唔係時候，第二咧佢又味料太多嗰間，試下呢個，試下呢粒菇，哇真係好甜，啊！嗯我早啲燒多啲蔬菜咯，嗯，你唔知咩味啊嘛，唔知。呢個燒嗰個好過癮，係嘛？燒草菇啊？不過入邊有啲鹽爆汁嘅佢。哦，咁我等陣先啊，我想試下呢個。呢啲係幾時發明開始啊？我以前讀大學都冇呢啲嘅。烤茄，嗯烤茄係要一條條絲出嚟。咁樣撕出嚟嘅。屋企自己通常咧係要落好多油嘅，咁啊暫時食起身咧佢都唔算話好封住個喉啊嗰種感覺，咁啊肯定要有㗎。有啲蒜蓉，佢要落大量嘅蒜蓉，啲蒜蓉亦都唔會太鹹。再食個蒜心、韭菜心啊！呢啲叫。試下呢個爆汁嘅，同埋佢上菜都幾快嘅嚇，好易啊！另外咧食呢啲燒烤咧，要留意翻點就唔好一次過點太多。即係如果你其實你食量係夠嘅，冇問題，點多啲係好嘅。但係咧，因為點得太快咧，點得太多咧，佢就會凍嘅。咁你我食量真係好大，你輪住嚟點咁啊嚇。試下一條。菇唔腥喎。菇點會腥？會㗎，有啲會腥得好腥，草菇嘛。黃先試下。應該係泥鰍啊？冇理由泥鰍嘅，呢個係泥鰍嘅，我覺得唔會係鱔嚟嘅咁啊！嗰啲烤菜好食喎，估唔到喎。哇！呢個脆卜卜嘅，嗰條尾，出品都幾好。通常咧一啲大學生多嘅地方附近咧，都有好多啲燒烤檔。咁我啱先查到，確實附近都係有幾間學院啊，即係嗰啲大學嘅分校啊咁嗰啲咧。試下呢個。牛肋條啊嘛，係啊，炆出嚟咯。有肉味都有，都幾好。招牌菜到啦，呢個要慢慢烤。攤下先。呢個係10蚊，呢個係12嚇。好啦，接落嚟試下呢一個。燒烤喎，有個好處咧，就可以樣樣食啲。係啦，呢個原先我哋想攞2件嘅，都係1件咧。唔使啊，你一件夠。1件夠啦。因為樣樣食下都好貴過。你寧願叫多啲品種。係啦，你寧願叫多啲品種。對於老闆嚟講，其實冇所謂嘅，叫多啲品種，都係一次過或者分2到3次嚟烤熟佢啫嘛。
終於搣開咗啦。哎呀，哦，得啦，呢個係脆卜卜嘅，哦，咁啊可以落手食㗎嚇。好似餅乾一樣咁脆，但係上邊有蒜蓉嘅。又唔會好油啊。好好食喎。我唔脆嘅喎。係，好似係佢整得。有啲地方做到好韌嘅，呢個唔韌。中間有少少軟嘅。食到呢度發現原來燒烤店上次食燒烤店嗰個紙巾仲軟緊，其實都幾好嘅嗰度。嗰度應該都算可以。特別嗰個炒粉啊嘛。係啊，嗰個炒係，我認為嗰個咧係仲好食過喺嗰個你冇食到啊？嗰個朝頭早嗰個嘅撈拌粉嘅。係咩？試埋個雞翼先，落手咧，雞翼，好熱嘅仲，好熱啊！啱啱好，啱啱好，好過癮啊！佢表皮係脆嘅，但係嗰種外脆內軟嘅感覺，但係啲味又入到去裏邊。就呢間冇揀錯，好彩先頭我哋係揸車嘅，先頭我有諗過揸唔揸車出嚟，咁就打車啊嘛，諗住。如果打車去到嗰度睇見咁樣，走唔走好啊？實走啊！又再等多次，呢個好，食埋呢個事不宜遲，呢個叫事不宜遲啊！買燒排骨，老婆先試過啊，佢話似叉燒係嘛？甜口嘅，即係佢攞啲麥芽糖係嘛？好脆，裏邊啲肉唔係死死實實嘅，好怕嗰種啊嚇。幾好喎！啱啱咗。怪唔得個嚟呢度都要點呢個。尤其是炸草蜢啊，後邊。佢醃到啲肉咧，可能有甜味同埋脆嘅，有條骨嘅。你女食炸草蜢？或者後邊你女食炸草蜢，唔都係咁食嘅啫。我都食過，上次去東莞咪食過。好唔好食啊？你覺得？唔知鬼樣㗎，咁樣嘛。即係冇蛋白質嗰年代先，而家變咗野味啦。而家就變咗，以前係咧嚟飽腹咧嚟維持生命。係啊，蛋白質嘅度啊。依家就變咗美食。呢個都好。不過我會中意嗰個雞翼同埋嗰個脆卜卜嗰個多啲。都可以，都好食。都好食嚇。我哋係食飽第一餐，就去第二餐，就係飲奶茶嗰度咁啊，望一望停到車就停，又或者人哋啲老細未開檔啊唔食咁解嘅啫。就係上次我哋去過叫君臨夜市嘅地方。我未去過。你未去過？你以天航掉頭，然後50米轉右。唔使啊，係啊，出咗嚟先真係。梗係行翻啲大路嘅咧，轉右就係前邊嗰度啫嘛。夜晚都幾安靜嘅。
後，哇！佢啲村裏邊，轉右，行啲村路啊！係啊，哦，仲有隻狗狗添。哇！都幾乾淨企理啊，唔會係啲車亂咁停，污糟邋遢嗰種感覺。呢啲咁舊嘅路算係咁嘅啦。村路嚟嘅喎。係啊，就喺前面穿翻出去啫嘛。粵 K 都嚟到嗰度。係啊，嚟到點解嚟唔到？好茂遠喎名啊嘛。呢度。 150米後喺斑馬線道轉右，即將轉右，我都大路啦。大路啊，就係其實村裏邊啲巷仔啊、村路咁樣哦穿翻出去啫嘛。我兜咗嗰邊就冇兜右邊啫嘛，係咪？佢啲樓都唔係好多人住。呢邊係少啲啊嚇。係啊，轉右，住滿都幾難。嗱，呢啲廣州大把啦，呢啲9層嘅。 600米後掉頭，嗱咁啊，行到盡頭就係㗎啦，咧前邊咁光猛嗰度就係㗎啦。保持直行，所有車道都可通行。呢邊啊又多翻啲高樓大30米廈咁度嘅有違法影相，啊！呢邊旺喎。係呢邊喎，曼哈頓國際酒店。咁緊要。呢邊旺好多。啊！呢邊就旺。係嗱，呢邊右邊啊，湖南菜啊，有酒吧，酒吧湖南菜。誒兩邊都好勁啊！又嚟到一個夜市，今次咧就係我揀嘅，因為上次已經嚟過，非常之滿意嘅一個夜市。嗱，我原先以為呢度會好夜先至有檔口開㗎，但係原來唔係啊！而家都已經開咧，再夜啲開，仲使做啲生意。嗱，咁買啲嘢食就坐喺戶外咁樣嚟食咯。呢啲幾好喎。係啊，只要揾到嗰個位，嗰個位就係你嘅啦。好過我上次嚟好凍啊！我記得係冬天咁㗎。晒超啊！真係，所以有時喺城市細咧，反而都幾超嘅。咧唔係全部都係呢啲㗎噃，係啊，有啲蒸餃子好好啊，呢啲就睇下算㗎啦嚇。有啤酒咁嘅，係呢啲就不必啦，識烤肉嗰啲咁嘅。跑過去人家那幹嘛？飲品，哇，整到好靚喎！撈汁小海鮮、炸蘑菇，我記得前邊仲有個嗰個日式烤肉都仲喺度。我見到啦，同埋呢度仲有一檔炒螺㗎，上次食過又係非常之好，旺到位都冇啦，位都冇喎，係啊，買啲啤酒仔，然之後咧就喺度坐住食下燒烤，嗰檔啤酒仲喺咪度？喺度啊，好似當時啊，我仲記得啊，仲喺度個老細，我喺度飲緊啤酒，我買咗支啤酒，當時冇開車過嚟呢邊啊，買咗支啤酒咁啊，個老細見我喺度飲嘢，佢就送杯啤酒俾我，好搞笑。我食過呢個當時都幾好，呢啲日式烤肉，呢個炒螺又係好好食嘅，當時我有食過。因為你嚟過嗰邊。係嚟過，我就係嚟呢邊睇下嘛，步行街冇嘢睇，咪過嚟呢邊睇咯。嗱，你揾凳啊，坐低啊，買嘢杯嘢飲都得㗎，我哋行下先咧。哦，真係買。真係仲好靚仔啊，老細哇！呢啲啊夜晚黑開先有用啊，朝頭早開揾鬼嚟啊！個花洲牛雜添，咁佢裏邊係有肯德基嘅。哇！嗰間咁鬼死大間嘅。係啊，古明哇！佢之前未開啊，仲有狗狗添。
今次難揾位啦嚇，應該冇位，有啲人未執嘅。佢會有工作人員嚟執，不過就會幾忙咯。啲酒都開工啦，6蚊9一杯係。呢啲小食咧就會好過我哋早幾日喺南昌見到嗰啲啦嚇，因為有啲你係願意出得到手㗎啦。我記得仲有個蒸餃都好好食嘅，不過應該食唔落啦我哋啊！大阪燒越嚟越旺啊！呢個夜市嗱，嗰度有奶茶飲啊，不過唔係蜜雪冰城喎。哦，呢度仲有章魚小丸子，哇！連呢個都有啊！個蒸餃鋪唔見咗啊！我唔食蒸餃啦。唔食啦，係啊，嚟睇下有嘢飲就飲，冇嘢飲就走㗎啦，都嚟睇下嘅啫。哇！人哋啲夜市經濟好。係咯。嗱，有消費㗎，唔係冇消費㗎。喺樓上都仲有嘅喎，因為又有繼續得飲酒啦，仲有賣貓咪嘅添，連奇華餅家都有。西瓜汁9蚊9一杯，有啊，樓上都仲有鋪嘅，同埋仲有超市嘅。嗰日我就去超市度買啤酒飲，好搞笑。哇！佢真係夠用喎。但係個餃子鋪唔見咗，因為想向大家推介翻個餃子鋪。又有檸檬水，呢個叫古茗啊，12蚊啊。於佢就茉莉花茶。咁唔可以落翻去？係啊，我哋落翻去嚇。新幾旺，佢越做越好啊！呢個商場定義嗰個商場係好超啊！嗰啲小食係好超啊！第一個老細咧，個樣係想做唔想做咁啊！第一，第二咧啲食物咧就係會比較唔係話好大路貨，即係去攞貨咁啊燒完你食啦嗰種嘅。不過再嚟咧就係一定要放啲潮流嘅音樂咁嘅。咁就唔同話以前我哋上下九啊，或者早幾日見到嗰種咁咯。咁同埋個價錢咧就唔係以平嚟取勝嘅，仲有好多小龍蝦。你咧就過去攞我哋嘅奶茶飲嘅啫嚇。哇！裏邊都坐滿嘅喎。呢度仲整咗幾部彈珠機添。彈珠機換銀仔，小朋友喺度玩咯。嘢飲就到咗啦，不過唔知有冇位啫，似冇位咯。杯嘢飲呢度有個位，可以輕輕坐一坐。咁但係我哋就唔會再買嘢食㗎啦，呢度。佢仲可以攞人。嗱呢個咧，如果你有一個威士忌啊或者伏特加咧，咁可以倒埋落去繼續飲酒，一細樽嗰種咧，超級火爆，超級火爆。睇咗12蚊幾，13啦你當。就話左邊呢杯好飲。好飲啊你杯。係嘛？桔仔水都係甜嗰啲，我覺得。仲我接受到唔再甜啲。可唔可以倒啲咁樣咧？溝咯。有陣小紅書上邊都話呢個拉麵好好食嘅，不過冇乜人咯。仲有貓園海啤酒館，以前就係啲人喺度買啤酒嚟飲啊。行下嗰邊啊？行下嗰邊添啦，再。我哋都係時候翻去酒店休息啦。而家我哋唔去步行街啦，因為已經9點20分㗎啦，9點4個字㗎啦，係呢度幾旺，係冇錯。咁啊，有機會，其實如果先頭我哋冇喺嗰度食嘢，嚟到呢度都 OK 嘅，應該揾到填得飽個肚啦，揾到食啊，係。嗱，你睇上我哋翻到嚟酒店，哇，好多人啊，住得好滿喎，都住得幾多㗎？你睇下呢度。另外喺隔離仲有個客家菜，如果係唔想周圍騰嘅咧，客家菜都有我哋出去之前咧，好多人啊見到。或者去今日我哋嗰個大商場飲茶，嗰度都可以嚟呢度供領你。冇錯，講明呢個酒店選址都幾好啊！喺個商務大樓下邊嘅。係啊，近高鐵站啊嘛。我都已經係第2次嚟，即係如果喺外省翻嚟北邊啊，
我想休整一下咁樣擺喺度，係啊因為平啊，比如百零蚊， 1零蚊咁樣，係嘛你就喺高鐵站旁邊。唔趕時間停一停。係，啊，咁又去多一個城市咁樣，幾舒服又或者你去完嗰個丹霞山咁，可以住下市中心啊呢啲咯。各位觀眾，而家朝頭早9:19，我哋又嚟食早餐啦。講下今日計劃先。呢度全季唔係呢度係漢庭酒店嘅自助早餐啦嚇，咁啊 OK 嚟嘅。今日計劃就係我哋唔繼續落去清遠啦，都有點而攰啦，因為自己仲一個重點咧就個女今晚翻嚟啦。如果我哋搞得太夜也唔係太好，咁同埋外邊嘅天氣太熱，如果唔係太熱嘅，開個車去南華寺行下都不妨啦。咁但係太熱啦喎，有真係留翻下次啦。經過等陣先算啦嚇，食完早餐係經過都其實南華寺係可以，係南華寺係繼續往南行㗎嘛，經過都可以將呢個擺落去計劃裏邊啦嚇。咁但係總之就唔會清遠，簡單啲嚟講啫，唔會再清遠食隻雞啊咁嗰啲唔會㗎啦。咁啊，我哋食埋呢個早餐就執行李出發，都幾好個酒店，即係瞓得舒服，冷氣又夠，又乾淨又冇異味，係嘛？空調啲聲大一啲，不過我哋又唔係好介意嘅咁樣。酒店呢度都因為佢夠大，其實多人㗎，但係夠大又唔會覺得好擁擠咁嘅感覺，同埋冇，因為始終可能唔係話太非常適合帶小朋友嚟嘅城市啊。咁咧，所以咧就冇啲小朋友走嚟走去。不過咁巧咧，我都有個舊同事啊。帶佢個孫啊嚟呢邊玩㗎，所以我唔屬於市區咯。帶個細路仔去，啲小朋友玩得非常之開心。我哋以前都中意住嗰啲啊，係啊，即係玩下水啊嗰啲。而家啊，唔中意啊，落水先。佢先生係大廚嚟嘅，做咗好多年喺，而家唔知啊，以前喺炳勝嗰度做大廚嘅，好勁嘅。頭一係第一最大嗰個廚師嚟嘅，以前係，即係依家唔知啊。食物先啦，老婆睇緊啲衫啊。豆腐花好滑，咁啊加咗少少糖，我哋廣東人係落糖㗎嚇。第二就係呢個啦，呢個咧牛奶啊，上一次喺贛州飲過，有幾個飲喎，佢溫溫地嘅幾好，咁啊再嚟咧仲有呢一個，呢一個咧又好硬。都好喎，真係我嘅南華寺。其實咧有開車嘅好處就係咁啊，忽發奇想突然間係都可以，係都可以。因為早啊。因為係可以唔使每一步按照計劃㗎嘛，係咪？咖啡可以。好似我哋喺吉安就係啦，呢個就係點解我哋要揸車嚟嘅原因啊嘛。吉安係隨機嘅。係吉安係因為就係件事推動到就要去嗰度咁解嘛。我聽未聽過？之前。今次咁咪去過咯。就知道啦。嗱，呢個太硬。回味一下琴晚我嘅燒烤，嗱，純粹係自己問題㗎，唔係話又要彈人哋上次南昌嗰度。事實上，琴晚嘅燒烤係啱口味啲，係嘛？佢冇咁鹹，冇咁鹹。嗰邊嗰個鹹啲。嗰邊嗰個鹹啲，因為佢啲水質唔同，佢係要食多啲鹹嘅先得嘅。我哋嗰啲水質咧就唔使食咁多鹹，係有原因嘅嚇。咁佢哋食鹹唔夠，仲要食辣嘅，就係咁。所以一方水土養一方人就係咁解，佢哋唔食咁鹹係唔得嘅，身體受不了。我哋食太鹹咧又唔得嘅，又身體受不了嚇。咁啊去感受下啫。有正如之前所講，江西嘅同事，撫州嘅都話喺廣州住咗咁多年，一翻到嗰邊佢都頂唔順食辣，就係咁解啦。琴晚個燒烤咧原汁原味，係冇乜邊樣係特別唔掂，樣樣都喺我哋預期之上少少。之前嗰間都可以嘅，嗰個炒米粉我食到飛嘅。佢好滿意。羊肉炒米粉。好滿意嗰個炒米粉，我都係。
下個包。我呢個包嘅半嘅。整呢啲包咧，都係要上到廣東以外嗰啲酒店咧，基本上都唔差嘅喎。廣東咧基本上都唔得嘅。你拆包裝嘅啫。唔係㗎，拆包裝都好食嘅，唔得，都唔係嗰回事。附近樓價話怪唔得咧，啲屋賣咗去咧，咁嘅價錢。咁啊坐高鐵啊嚟得到，真係心都喐啊！隔離恒大城啊，5000蚊一平方啊！喺呢度坐高鐵幾耐？係啊，喺香港上嚟嘅話2個鐘。廣州睇你喺邊度上嚟，同埋坐咩車？廣州東到韶關啊1小時16分。佢係廣州東、廣州白雲、廣州北。我講緊而家睇緊呢一班嘅，咁最快51分鐘、50分鐘都到得到啊！廣州啊，廣州南而家講緊嘅係廣州南一站到10點鐘有班車，咁啊所以可能會唔會吸引到啲廣州客過嚟呢度置業？都係清遠多嘅啫，韶關少啲，除非你係粵北人咯，係嘛？即係好似你啲同事嚟玩下得啊！但係個價錢係真係平嘅，近保利廣場該會攞41萬有接近100平方喎，恒大城咁啊呢啲咧就應該係攞到寶㗎，因為佢封晒頂㗎啦嘛，佢唔係嗰啲爛尾嗰啲嘅，係嘛？甚至乎二手唔存在爛唔爛尾呢啲東西嘅，恒大城啊！咁如果係保利嗱，呢個保利中城花園啦，都係5900啫喎，120平方賣到78萬，89、50萬。其實如果兩個人唔使買咁大嘅，呢啲啱嘅啦，哇！望住座山，19年嘅樓，呢啲係實會有電梯同埋物業㗎啦，不過唔知物業幾錢喎。話喂，想我哋睇多下啲租盤啦，嗱，是但撳一個啊，1000蚊租一個月就該會喎，50平方1000蚊啊！保利大都會中城花園近廣場，即係保利廣場隔離啦，120平方係1800蚊，哇！喺呢邊1000幾蚊啊！係啊，喺呢邊打關鬥嗰度。真係。係咁打嗰啲關鬥。嗱呢個佢嘅寫住以風窗，我唔明咩意思啊！2400蚊130平方米，哇！喺裏邊一齊打關鬥。旅居嗰啲咪啱咯。旅居嗰啲。係啊，佢仲可以。下嗰個城市住下。佢仲可以月租添喎，係嘛？唔知啊，實有辦法嘅。我啊繼續食啦嚇。盡量打啦。哦，食啊！我食薯仔啊，好少會有咁樣烚薯仔嘅，都處理得幾乾淨。南華寺都好喎，去行下我都未去過。你未去過去？定唔知係細個嗰陣去過，好細個嗰陣咯。你未去過，你要去下。咁就要祈福。語言大學都去咪？嗰個冇機會。唔係，真係可以推薦你。推薦觀眾去語言大學。係啊，好靚啊！好靚啊！佢琴晚成晚喺度同我講，當時佢同佢表妹去語言大學嘅啲古仔，好辛苦。但係好靚啊！佢行到個谷底，再由個谷底行翻上去，咁啊千幾一級台階㗎。咁啊冇纜車嘅，乜都冇嘅。咁但係落邊係好靚，不過我睇翻人哋啲圖咧，冇我哋嗰時咁靚。即係而家冇咁樣。以前咧，好似嗰啲九寨溝嗰啲咁嗰啲水，綠色嘅。佢講緊以前咧，係嗰個仲未有智能手機時代嘅以前嘅開始慢慢有，但係未普及嗰個時代。即係開車嚟到要睇嗰啲，仲要睇高速公路嘅導航。睇高速路嗰啲啊。因為翻到廣州嗰度就揾唔到高速口啦，要死。夜晚晚先翻到去嗰種啦。
即係好辛苦但係好靚。咁但係今次我哋唔去啊。同埋咧門票，不過先頭嗰個同事去嗰度應該好近嘅。邊啊？先頭個同事睇嗰個咩有個翁字翁咩唔記得咩係應該都係嗰邊啦，係嘛？係嗰邊啊。